近幾年咧土地大減嘅威力咧，大家可能未必感受到住，因為而家咧喺市場推出嘅新盤咧，多數都係再早幾年之前咧政府攞出嚟嘅土地供應嚟㗎。咁由麵粉轉化成麵包咧，今日終於可以推出市場。今年咧列陣推售嘅新盤咧，一共係34,000個。嗱，雖然實際嘅推盤量咧，最終可能只係一半咁上下啦。咁但係咧，實際嗰個潛在嘅供應量咧，都係創出近5年嘅第二高位。究竟虎年有啲咩觸目嘅新盤，同埋背後有啲咩需要注意呢？今日我決定落嚟現場同大家實地考察一下。今日我嘅第一站咧就嚟到錦上路啊，因為今年巨無霸項目咧就係由信和、嘉華同埋中國海外合作嘅港鐵項目錦上路站，會係2022年量數最多嘅住宅。發展商話喺農曆年之後咧就開始推盤，現正申請預售樓花同意書。喺我身後邊呢個項目咧就會係錦上路站項目啦，咁佢一共有2200個住宅單位，咁會分幾期發展嘅。其中一 A 期咧咁就已經申請咗預售啦，一共咧會有715個單位啦，預計關鍵日期咧就會喺2024年嘅6月30號。現場所見咧，我會覺得其實周邊嘅環境咧都算幾荒蕪，荒蕪得嚟咧又算幾清靜嘅。咁但係隨住周邊嘅地皮咧係不斷有發展嘅時候咧，環境咧都會有變數㗎。特別咧係公私營供地量咧扭轉到7:3之後咧，鐵路站附近嘅公營房屋可以話無處不在。根據錦田規劃啦，喺錦上路站對面嘅馬路咧，挨近東匯路，佔地17,900呎嘅用地由恆基持有，而家咧係規劃作綜合發展區。原本打算興建68座洋房，但最新咧就會發展6棟1,020個單位嘅過渡性房屋。容納人口2751人，附近嘅幾幅用地咧就會作公屋發展。喺錦上路站咧，呢個項目嘅隔咗一條馬路東匯路嘅對面咧，呢度咧你見到咧有啲雜草叢生嘅用地啦。其實呢幅用地咧個面積係有成279,000呎噶，咁咧已經係規劃咧係會用6倍嘅地積比咧去起樓，咁可見樓面係有成84,000呎。嗱，呢度會點樣發展呢？係會預留咧係作為一個公屋嘅發展，會起4座公屋同埋咧係1間小學，預計咧係提供咧係成1550個單位，容納人口4300多人噶。其實咧喺錦上路站嘅另一邊咧，嗰邊咧都會有2幅用地，嗰邊嘅規模咧仲要再大少少，因為嗰邊咧係會起成咧係17座公屋噶。呢2幅用地咧包括係1號同埋4A號地盤，會興建17座17層高嘅住宅，合共咧有7450個公屋。夾夾埋埋啦，一共有成9000個公屋單位，容納人口25200人，預計咧會喺2025到2029年分階段落成。唔單止對錦上路站嘅項目景觀構成阻擋，日後落成之後，環境都會變得密質質。鏡頭一轉咧，我就嚟到屯門區啦，因為咧呢度咧都有一個咧係重型嘅新盤即將會推出啊。所指咧就係咧新地咧係屯門54區嘅項目。就咁講54區咧，大家可能咧都冇乜印象，都唔知喺邊度啦。大家咧有冇印象咧？南方嘅豐年咧喺邊度啊？就喺嗰邊咧，啡色嗰座物業就係啦。咁同埋咧新地嘅柏餘。佢咧，屯門54區咧，正正咧就喺豐年同埋柏餘咧以北嘅位置。呢幅地好大啊，面積咧係高達咧係461,000呎，可見樓面咧係達到232萬呎。新地喺2017年以65億3000萬完成補地價之後，將項目分幾期發展，預計提供大概4639個住宅單位。今年咧會先推出第一期1A同1B，合共1624個單位，最快喺2023年6月30號落成。正在申請預售，但實情喺54區嘅前後左右咧，就有6個地盤會劃作公營房屋發展。貼近新地項目嘅3號和4號用地，會興建5183個公屋單位，容納人口12789人。其他3幅已經規劃嘅用地，就會興建啦6732個公屋單位，容納人口17889人。都未計啦，剩低嘅2幅用地公屋單位咧，已經係過萬噶啦，人口過30000。當然從另一個角度去睇啦，附近有公屋，亦都等於有較多民生配套，即係人口密度大增。而家咧實地視察嘅感覺咧，可能同入伙嘅時候就係兩個模樣啦，自己要有心理準備。兩大供應重心都同一屯馬線扯上關係。錦上路站啦，係出荃灣最近嘅一個站，出市區路途咧係最快捷。一個咧就係屯馬線嘅尾二站，外出嘅時候咧有位坐嘅機會都比較大。不過隨住區內人口不斷膨脹，鐵路係咪可以負荷到呢？又係另一個疑問。因為除咗上述兩個項目之外咧，仲有一啲關乎咧屯馬線鐵路嘅項目咧都會推出，包括咧 Yoho Hub 二期、天水圍天榮站輕鐵站上蓋，通通都依賴呢條鐵路接駁。
憧憬緊鐵路概念嘅買家啦，咁除咗咧要留意啦個網絡係咪真係負荷到之外咧，仲有兩點需要留意。第一啦，近鐵路嘅項目通常咧係私家車位嘅數目咧都會比較少喎。咁如果本身你有揸車嘅話咧，咁都需要留意嘅。咁第二咧就係一日咧係鐵路未開通嘅時候咧，都唔可以完全樂觀。嗱，譬如好似新地咧喺白石角嘅邱景利咧，都會係其中一個咧係炒作咧係鐵路概念嘅重型項目之一嚟噶。嗱，呢個盤咧一共咧係會分三期咧係發展啦，而家申請緊預售，分別係一期、二 A 期同埋二 B 期，涉及咧係1871個單位。嗱，憧憬嘅咧就係日後咧會有白石角車站。嗱，事關咧特首林鄭月娥咧係施政報告2021咧就提出咧係會起車站喎，咁樓盤咧即即時咧係升價十倍。不過如果你細心研究下特首裏面的施政報告是怎寫呢，他只是說政府會邀請香港鐵路有限公司研究以現在位處白石角的香港教育大學運動中心用地為基礎，興建新的東鐵線科學園白石角車站。研究是否要落實呢，都未必一定的，因為其實很多時候鐵路公司研究過之後覺得如果不適合的話都未必會起。這些故事以前都上演過的，譬如好似啟德跑道區就係其中一個例子。啟德跑道區今年共有五個項目係申請緊預售，涉及5900幾個單位。嗱，喺維港一號左右兩旁嘅項目涉及包括係1065個單位、1219個單位同埋1071個單位，連同保利置業同埋華潤置地持有嘅582個單位都申請緊預售。政府係否決單軌鐵路啦，咁日後呢一區就只能夠依賴係成峰道係作為一個車輛嘅出入。可能你會話申請村巴咪可以咯，但係咪真係咁容易呢？嗱，呢一點咧，自己都需要衡量一下。以前我哋都講過噶啦，一般居民如果真係想申請村巴嘅話都要向啲旅遊巴公司購買客運證明書咧，俗稱一啲叫氣牌咧嘅村巴咧，先至比較容易申請到村巴。咁否則如果你係由零申請嘅話就未必咧咁容易獲批噶。咁呢一點咧，自住嘅買家都需要留意。總結2022年按區份劃分啦，咁啟德站以西再加埋跑道區一帶嘅用地咧，令到啟德區繼續成為今年嘅重貨區。咁緊隨其後咧就係將軍澳康城站有3800幾伙，咁之後咧就係屯門同埋錦田。值得留意嘅一點咧就係當呢啲新盤咧係陸續推售、陸續落成嘅時候咧，咁好多業主咧都會一窩蜂去放租喎，咁好多時咧都會拖低咗租務回報。咁如果本身咧你係諗住買嚟投資嘅買家咧，都需要留意啦。可能你會話啦，咁個個盤你都彈，咁有邊個盤係好㗎？其實呢點我之前都講過好多次㗎啦。其實每個盤都本身有佢自己嘅優點同埋缺點，我哋只不過係透過影片將唔同嘅重點 highlight 出嚟，等你哋入市之前可以先去衡量一下。因為始終每個人入市嘅決定都唔同，有啲因素對你嚟講可能就冇乜影響，但係對有啲買家嚟講就可能係舉足輕重㗎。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就係咁多啦。如果大家都中意睇呢类影片嘅话咧，都记住咧系追踪住我哋胡说楼市喺 YouTube 嘅频道，揿埋隔篱个钟仔，同埋最重要系 CRS。咁下次出片咧，你就唔会错过啦。今次先倾到呢度，下次再见，拜拜。